我揀㗎嘛。係啊。呢個。人哋190咧。你咁乜嘈㗎部機？好嘈啊！如果呢個係下邊嘅話，就好翻咯喎！哇！呢個圖仲玩快跑。嚇？佢入咗裏邊。冇印象。阿個射咗50個，阿個有射到喎。唔緊要，佢唔係揾我哋都贏㗎啦。用嚟玩下231。呢一炮打死咗100。都要手嗌，就係個殘忍。只有遊戲就係個殘忍，嚟幾3個都要打。哎呀，未咗。哇！我俾個朋友寫咗。我射咗條100，搞掂嗰隻。啊對面。嗰個唔係好勁，阿婆都11歲，阿婆。佢唔算好勁。因為30幾年細嘅。我喺度玩花式喎。出事啊！太勁啦！嗰隊友係咪開始贏真係係咯。都會攞又要攞100。唔係啊。你要啊？阿個做。我垃圾貨。Hello。用最打嘅出同你。喂，牛仔冰字嚟㗎，哇料啊，哇料，行咩？搞掂。嗰條友定翻好少血就應該唔知真，我好似寫咗佢80。啱啱差啲射死佢，又啱啱俾阿卓射中咗。都有。你都冇，你認真玩都係咁啫嘛。但係冇埋喎，叻仔。我直接攞個盾同你打過。喂，我直接攞個盾同你打。我攞盾同你打過，攞盾同你隻抽。哇！玩死咗自己成功。反彈啊！好叻
係啊，咦你死咗啊？係啊，我玩死咗自己啦。啊？你唔係好sad。我就咁同佢玩個盾啫嘛。阿爸過嚟，我有禮物。啊！你喺邊啊？哎呦！咁樣唔計，咁樣唔計咩咁啊？咁樣仲可以補到個連成嘅喎。補唔到㗎，佢白痴。咁樣真係幾連成冇用。我以為你好勁㗎啦，阿爸有時我同我唔識嘅招。有阿爸有時認真打佢，跟住我以為佢好勁㗎嘛。依然就睇啦。人呢？人呢？有冇見過佢？